OK， 呢個係第3步。咁樣我哋呢度咧可以 set 唔同嘅 model 啦，或者揀啦。咁個價錢你大家睇翻啦。譬如呢個 GM 5.2都咩嘅平嘅 ，GLM 5.2國內嘅。咁呢個3.1就 Google 啦。咁啊12蚊美金，呢個 Minimax 都係。咁如果你要長啲嘅，即係去讀多啲嘢嘅，就4個8美金啊。呢個 Sonnet 5 33% off， 即係6幾折啦。咁就都10蚊美金㗎。咁 DeepSeek Pro 咧，其實差唔多㗎啦。大家一般嘅用途，即係你唔係去到咩運算蛋白質啊、航天路線啊咁樣，其實都差唔多。係當然1分錢1分貨啦，但係正常都夠嘅。呢個係10蚊。DeepSeek 咧，佢本身嘅即係8毫7嘅啫，所以好多人用嘅而家 DeepSeek，因為佢快同埋平啊。呢個 Flash 仲快，佢自己本身冇內置啊。咁我哋點樣做咧？咁首先去呢度設定，跟住咧我哋去呢個 AI 碌落去提供者。跟住呢個撳落去自帶 API key。咁我哋如果要 DeepSeek 嘅咧，就 OpenAI Style。咁呢度你見到咁樣嘅。咁我哋就去 DeepSeek，跟住 API 開放平台。咁你見到呢一個版面啦，都好襟用嘅。我充咗20蚊都用咗好耐。你見到呢啲幾毫紙幾毫紙咁樣。佢呢一個就係用人民幣計啊，我有美金嘅，但係呢度有人民幣。咁我哋就去呢一度睇一樣嘢先。咁撳咗入去咧 API 個模型，呢個係人民幣，每100萬輸出咧都係講緊6蚊 Pro 啊，已經係 Flash 咧都係2蚊。呢個係人民幣喎，即係講緊毫幾兩毫啊，幾毫紙啊嚇。每100萬 token，100萬 token 即係5萬個中文字左右。咁啊，大概係2本金庸以前厚嗰啲小説咁，襟用。好啦，咁跟住去翻呢度首次調用，我哋就睇下你想用 Flash 定 Pro 咧，個 setting 都係一樣。咁我哋首先咧抄呢一個出嚟 OpenAI， 跟住過去呢一度就貼翻嗰條 link 落去。呢個係個名嚟嘅。咁我哋譬如用呢個 DeepSeek V4 Flash 快靚正。因為我哋而家求快啊嘛，又差唔多質量嘅，咁啊快好緊要。咁啊跟住呢個貼落去，呢個都係貼落去。跟住我哋去 API key， 去翻呢一個版面，跟住 API key 喺呢度創建，跟住你創建咗譬如 test， 複製，記得 mark 低佢啦呢個，因為冇咗冇得再睇嘅。跟住 OK， 走埋去做 setting。咁呢一個咧就係佢接唔接受圖片啊？有陣時我哋啲截圖啊、又成啊都常用嘅。OK， 咁 verify。OK， 佢即係咁啊，搞掂咗啦。Connection successful。咁你就會喺度見到啦。呢個 Flash Pro 都係一樣。咁之後咧，你就可以用 DeepSeek 去即係運算啦，或者做嘢啦。成個成本進一步降低。如果你係譬如呢一個係免費嘅，咁都可以搭落去嘅，咁淨唔使錢添。咁但係我嘅工作量多啲啦嚇，咁我就用呢一個。暫時嚟講，我呢個都夠用。我哋仲需要請文員、請 marketer、請 programmer。2026年 AI 做晒，我哋閒閒地請個文員都要萬零蚊，咁一年就10幾萬嘅咯喎。請多幾個，一年幾十萬走唔甩。用 AI 1蚊人工都唔使俾，已經好多唔同嘅行業重組緊。唔係教大家工具，係教大家點樣搭建一間一人公司入邊嘅系統。點解學咗咁多 AI 都仲係好似冇收入？因為工具行先同埋系統行先嘅分別。我哋教大家建立嘅係一個系統，一個一人公司入邊需要嘅部門。我哋已經有唔同嘅行業、唔同嘅案例已經認證咗。AI 文員半日做嘅嘢幾分鐘搞掂。AI marketer 可以幫你出標題、出圖片、出文案，自己 send 晒唔同嘅 social media， 甚至乎落埋廣告。點樣整到靚圖、靚海報 ？AI programmer 幫你寫 website、寫系統、寫工具。AI sales 可以幫你揾到精準嘅潛在客戶，例如 email 或者係其他。同一個 AI 用法唔同，結果就唔一樣。觀念一變，市場一片。
識用 AI 唔夠，係點樣將佢變咗一個工作流程，變咗一個系統，變做唔同嘅 AI 員工去幫你成立一人公司。我哋嘅課程一人公司 2.0 可以將一般所做嘅崗位全部用 AI 同你做晒，你只需要發號施令，AI 就會幫你執行晒所有嘅細節。另外，我哋亦都有唔同嘅工具，例如一個自動化嘅 AI Social Media 平台，又或者係724自動對答廣東話嘅一個 chatbot。我哋由5式組成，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去我哋獅子星球就可以睇到啦，連結就喺描述欄嗰度。